Hello，大家好，就快聖誕啦！我今日帶你哋去 Kingston、London。Kingston upon Thames 係倫敦其中一個最古老個市區。每年聖誕，佢哋都會有一個 Christmas Market， 非常適合俾一個一日遊。倫敦啲交通好方便，所以你睇到我而家搭巴士嚟嘅。去到 Kingston 啦，你睇下，而家呢度都人山人海啊！呢條正街有好多商店同食肆，而且都有好多街頭表演。Kingston 都好特別，因為你可以睇到佢哋啲藝術作品。呢個展覽佢哋用唔同啲動物，去用嚟提升養生動物保育個關注，而且邀請居民同遊客參與同欣賞藝術。我哋不如欣賞啲街頭表演啦。Okay. Everybody say, okay, let's go. Say ooh, la la, say. Come on, say ooh, la la, say. Kingston 都好多嘢做，你睇下呢張地圖啦。我而家就帶你睇下周圍啦。哇！你睇下呢個聖誕樹，幾多波波！我行緊呢條街，真係十分多聖誕節氣氛啊！呢度有好多花同有機啲蔬菜賣。哇！全部都好新鮮啊！你知唔知道啊？有時佢呢度有做啲特價嘅，零舍臨收工時間，佢哋一個煲可以買成1至2磅。行前啲就有佢哋啲本地啲小食檔。同埋你估我最興奮地睇咩呢？就係呢個 Christmas Market。Breakfast 係德國嘅香腸，你睇下佢哋超大啊！你食咗呢個喺咁凍個天氣，肯定會暖粒粒啊！呢度真係十分多人啊，個個人都排隊買佢哋個 mulled wine。呢個熱紅酒係聖誕節期間十分好受歡迎，因為大多數聖誕節先可以買到。呢度周圍都有好多唔同啲檔口，呢度有 hot chocolate 賣啦 ，Yorkshire pudding wraps， 同埋第二啲甜品店，例如 mini Dutch pancakes。除咗食品攤檔之外，佢哋都有其他啲店仔嘅，例如佢哋買冬天啲帽、手巾、頸巾同唔同啲飾物。呢度真係有好多聖誕氣氛啊！喺呢度個 Kingston Market， 佢有好多唔同嘅嘢食檔嘅，例如有印度、德國同墨西哥啲嘢食。但係我每次嚟 Kingston， 我就一定要食佢呢個越南嘅快餐。呢度排長龍，你就知道呢度幾受歡迎啦。Acuan po ba kita? Actually, on that side. Yeah. I'm just waiting for your bucket, madam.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guys. 媽媽就嗌咗 beef， 姐姐都係嗌咗 beef 喎，我就嗌咗 pork banh mi。好啦，我唔客氣啦，我就試下。個麵包好軟腍腍，都有少少脆，所以十分個口感好好味。啲肉都醃得十分滋味，所以呢個麵包其實真係唔錯啊！食完嘢，我哋就去行下個河畔。今日真係好好天啊！雖然天氣凍，但係陽光普照。你呢度見到有好多船，其實你可以租佢哋㗎。一路行呢個河畔真係好正啊，因為個景色真係好靚。然後我哋就周圍去咗唔同啲 shops。哇！你睇下呢個首飾，光到都殘眼啊！你都知道我㗎啦，我一見到啲得意嘢，我就一定要影低佢。我跟住就入咗去呢個商場 The Bento Centre。入面啲聖誕裝飾都好閃靈靈，你睇下呢度幾多人，梗係啲人買佢哋啲 Christmas shopping 啦。我知道我啱啱食咗晏晝，但係我梗係要欣賞啲甜品啦。好唔好食啊？香唔香啊？好食，因為我最中意食甜嘢，係咪好新鮮啊？好新鮮，好熱。啊哈 Mr. Pretzel hand rolled soft pretzel so tasty。邊個買俾你㗎？嗰個係邊個啊？估唔到 The Entertainer 都買 Pop Mart 啲嘢，不過超貴啊，14磅一個呢啲。好啦，而家我就去買啲聖誕飾物。意大利好出名俾佢哋呢啲 panettone， 但係英國都好受歡迎俾呢啲㗎。襯唔襯我？好有聖誕氣氛啦，唔錯啊！呢個係個 L。好靚，帶齊佢啦，睇下仲有邊個啊？隔離嗰個呢？呢個聖誕樹。聖誕樹婆婆，聖誕樹妹妹啊 ，Angel 啊，天使啊，冇咯，呢3個。呢度我媽選擇緊邊個買返屋企，有時多選擇到都揀唔落手啊！你睇下呢啲聖誕裝飾幾特別，
有 baked beans、啤酒、傳統英國食物，例如英國早餐 English breakfast。佢有多士腸、蛋、黑腸、蘑菇、番茄，咩都有啊。同埋薯條魚 fish and chips。吊住呢啲喺棵樹真係好特別㗎。呢度仲繼續有啊，真係大把選擇啊！全部都有英國風味，我諗一掛咗喺棵聖誕樹，你就直情知道係一個 British Christmas tree。啊，仲有個火雞啊！哇！睇下佢哋嘅 cheese board， 真係整到好真啊！呢度經過呢啲士多啤梨，yummy！ Pretty lavish。呢啲手錶好型，聖誕老人仲型啊！我哋跟住去咗 Caffè Nero 嚟嘆杯咖啡，呢個就係我個下午茶。我嗌咗一杯 cappuccino 同一個 cherry chew bun。整啲泡喺度，哇，好味，好味。你睇下夜晚黑呢度幾靚，仲有啲人表演添啊！呢度嘅氣氛真係好舒服啊！我哋跟住去咗中超買餸，我零舍鍾意去個零食部門，因為有好多亞洲好味零食。晚餐我哋就去咗 Wetherspoons， 呢個係一個 British pub， 佢哋 serve British food。呢個係好似香港嘅大家樂。因為你都知道我食得咁多嘢，所以我都唔係好肚餓，我就嗌咗一個 small portion of fish and chips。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